大家好啊！奶茶嚟到天后啊，又係時候要換個 grip 啦。今日嚟到維記體育用品公司 ，OK， 事不宜遲，Go Let's go！ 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！今日奶茶咧嚟到天后一間好著名嘅運動鋪啊，維記。咁啊，而家咧老闆娘咧就幫我換緊個 grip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因為始終奶茶咧住開港島區咧，咁啊如果下下走過嗰邊，係啦，走過嗰邊咧就有少少唔方便嘅。OK， 咁既然而家喂真係喺附近打波，換埋個 grip 先啦。因為坦白講啦，呢啲 grip 咧，其實我諗你真係你打翻10零日20場咧，其實都要換噶啦。我之前嗰個咧都全部都黃咁咁黑邊蚊啊。係啊。咁啊，老闆娘就好細心咁幫我包。呢個老闆娘我都識咗好多年㗎啦，都好多年喎，係咪啊？幾年啦，起碼都。咁我哋打趴球都係講緊嗰3年啫，係咪先？3年前已經識㗎啦，係啊，真係。你第一次踢我入會。冇錯。先我早陣先啱啱同阿 Kenny 打翻，阿 Kenny 話打咗1年，我話你唔止1年喎，你嗰時介紹我一齊打。係啦，介紹我揾個人喺足球會就揾咗 Kenny 啊嘛。Good。係啦，而家識咗幾年。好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嗱，咁啊維記咧，咁啊都有好多嘢買嘅。如果你真係有陣時要買啲板啊，唔同牌子啦，甚至係啲波啊 ，OK， 趴球啊，趴球啦。嗱，呢隻好牌子嚟嘅，係啊，我都成日打嘅，性價比非常之好。媲美 Franking 啦，坦白講係啊 ，OK， 咁啊仲有好多呢啲唔同嘅 grip 啦，咁啊今日真係好開心啊！見到老闆娘，好耐冇見啊，真係好耐冇見啦。咁啊，仲有買好多唔同嘅牌子嘅鞋啦，各樣嘅運動嘅產品啦，咁啊多多支持，好嘛 ？Thank you。